開張呢個新嘅Sanrio包包盲盒，好興奮啦！咁佢就係有小香風嘅包包啦，有呢個牛仔布嘅包包啦，亦都有呢個咧格紋嘅 PU 包包嘅，究竟實物係點咧？而家開張嚟啊！咁啊，一個full box有6盒啦，然後每一個盒咧都好似手袋嗰啲紙盒咁樣噶，仲有燙金喎，好靚啊！睇下睇下，我嚟睇下，有張紙先。咦？咁我有張包包嘅卡，仲有個層袋嘅。呢個幾款啊？幾特別，好靚啊！閃閃嘅布料，係7點。哇！已經有小學款啦，呢個係 Hello Kitty 啊！哇，好靚啊！黑色、粉紅色，勁熱襯衫，跟住都係小香風啊！6.9啊！呢個布料真係超靚咯，跟住襯埋呢條鏈咧，又可以插個扣，我估自己換一個長鏈都得嘅，可以孭上身大家隻緊。係嗰啲9款啊！呢個係菱格紋嘅包包啦，吊起嗰啲車線，同埋佢啲車線都好實啦，好密，啲線好粗，所以佢做工都好靚。呢點講？牛仔布款啦，收過牛仔布啦。汽水怪嘅牛仔布款，好 Q， 仲有呢一個手抽袋，好靚啊！最後一個會唔會抽到一個 secret 款咧？睇下最後呢個係咩？係 Kuromi 嘅黑色款，呢個黑色嘅閃閃料都好靚，仲有珍珠紐嘅，嚟睇下個圖先，要襯咗個脷嗰色都好靚。呢個都可以栽到唇膏啦、紙巾啦，呢啲白嘅啲小物都幾好。靚啊！佢仲要咧每個角色咧都有呢個花花嘅頭飾㗎，就算水怪都有揸住個櫻花㗎，一直都有主題。實測一下佢哋嘅容量啦，試下呢個先。呢一個咧，我相信你估唔到嘅，係可以放到5支唇膏，1支、2支、3支、4支、5支，所以呢個容量都好大嘅，勁實用。呢一個睇落去係比較薄啲啦，冇呢個咁厚，但係咧佢都裝到唔少嘢㗎。可以放到8嘅啦、1顆啦、2支8嘅唇膏啦，同埋眼影。咁孭住呢個出嚟包裝就超可愛啦！呢個咧就係最大容量嘅一個款啦，佢方形長方形嘅包包嚟嘅，我覺得直情好似帶咗個 mini 嘅化妝袋出街咁啊！呢度放到眼影啦、旅行裝嘅本身啦、補妝嘅水品啦，仲有唇膏啦，同埋2支8嘅。呢個係就算放紙巾啊，都仲有得空間㗎。如果屋企有呢啲長嘅包包鏈咧，仲可以扣埋落去添喎，咁就可以孭上身啦。